小生意面對經濟風浪一樣有計。程海欣、黎嘉欣集資新世代。星期一本萬利。星期一嘅早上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啊吓，31號啦，咁即係換句說話講啦，過埋今日之後咧，我哋就正正式式啦，又迎接新嘅一年啦。咁當然去到呢啲即係一年到尾嘅時候，咁大家咧就會喺度諗緊啊，出年我哋應該有啲新年嘅願望喎。咁我唔知黎嘉你有冇咩嚟緊2013年嘅願望？咁正經嘅你，今朝通常都諗緊今晚去邊度玩同去邊度食飯。我呢啲年紀嗰啲通常都係諗呢啲嘢嘅。你有嘅，不過我比較感性噶嘛，我係人馬座。要用感性嘅通啊，唔使你做翻自己得噶啦。我好想揾樣嘢挑戰，即係我自從三項鐵人啦，學下之前 beatbox。所以如果你咁樣講，我突然間諗起咧，就即係嚟緊新嘅一年。對於我自己嚟講咧，如果你講即係運動上嗰個挑戰咧，其實咧最近就有人嬲我咧，出年即係嚟緊，即係聽日開始啦嚇，就即係努力去鍛鍊身體。嗱我。都係嚟緊2月未有個馬拉松，咁我已經係一個挑戰，就即係今年係跑半馬啦，係之前就即係10K OK 啦，咁所以就半馬。但係你話叫我再跑全馬，我唔會啦。即係我覺得去到，即係我覺得差唔多對我嚟講 OK 㗎啦，係咯，即係跑10同埋跑20當然差好遠啦，但係20同40咧，40係即係喺我嚟講就已經係太難啦，同埋太枯燥嘅，中間好多個鐘頭咧，我會覺得悶。咁所以咧，就最近有朋友咧就建議喺嚟緊嘅新一年，呢個未落實嘅，我就準備積極考慮點樣咧？毅行者係啦，冇錯。咁但係呢個都係醞釀咯，就暫時我挑戰做你嘅 supporter。係咯，我嗰日同你傾偈嘅時候講開，你都會即係都係咁講。多謝你先啊！如果真係平時你一定要認頭啦。喂，咁但係你又點樣咧？因為咧，我係之前又係年尾啊，訪問起啲嘉賓咧，咁佢就講起其實咧揾一樣嘢去挑戰下咧，係可以 keep 住你個人不停有一啲嘅動力。因為成日喺你嘅工作上可能都好多挑戰嘅，咁但係嗰啲就係一啲工作以外嘅嘢啦，嗰啲係俾落嚟嘅嘢嚟㗎嘛。有啲係如果你自己去 initiate 嘅挑戰咧，通常個動力會大啲嘅。咁即係咩咧？我仲諗緊，我諗緊係學嘢。我再俾多10零廿個鐘頭你。係讀緊咩？即係我有啲想學游水，或者想學多樣語言，或者想再學畫。即係我想有一樣嘢係要完成一個課程，或者達到某一個級嘅，即係可能考咗某樣嘅 cert 咁樣嘅。好容易啫！你呢啲學呢樣嘢，即係學係一個過程嚟啫嘛。即係學完之後識唔識即係個結果嘛。即係等於我話報名參加都唔難㗎，參加都唔難㗎。不過就係你參加咗之後，到嗰個成績出，唔係一定要係好好成績，但係個成績出嚟係達到自己嗰個理想啦。咁我覺得已經覺得 OK。我哋自己講咗咁耐啦，其實嘉賓咧即係一路聽嘅時候，我諗佢都知道我哋會問佢啲乜嘢啊。咁啊，首先介紹呢位朋友，今個早上咧呢個大除夕嘅早上，一個相當特別嘅嘉賓嚟迎接2013年啊，同我哋一齊嚇。係咁啊，不過呢位朋友應該呢排都好忙下嘅，因為佢朝早嚟咯，今晚唔得閒㗎啦。佢嘅職業咧呢排應該會周圍去表演。其實咧佢就係咧之前有啲商場咧，而家幾多商場搞活動㗎，即係搞啲比賽嗰個。以前之前咪講有聖誕老人比賽嘅，呢個就係攞咗小丑王比賽。要咁樣介紹佢係小丑王嘅第2屆冠軍得主，咪即係小丑王之王咯。早晨啊，小丑王。早晨啊，你好。係咁，通常啲人係咧點樣稱呼你㗎？小丑永永。小丑永永，即係你喺行內就係啲人都係咁樣稱呼你嘅。好，咁啊2013年就即將已經係嚟到啦。咁你有咩2013嘅願望啊？先同我哋分享下先。最快嘅梗係想嚟緊去馬來西亞嗰個小丑比賽，贏咗就最好啦。呢個幾時舉行㗎？出年嘅2月尾。出年哦，咁其實都係講緊2個月嘅喎。聽日就係出年啦，已經。而家咪2月尾。你同我跑呢一個馬拉松咧，差唔多時間，我都係2月20幾號㗎。新年時間啊嘛。過咗年啦，應該。過咗年啦，過咗10幾號過年啊嘛，今年嚇。咁嗱，我咧去比賽咧就都幾個月之前就自己不停鞭策自己啦，做好多訓練啦嚇。咁因為即係為咗安全同埋，如果真係你有個目標咧，其實應該要咁嘅，而唔係話即係霎時之間。咁你咧，你點樣為你個馬來西亞嘅小丑大賽而作準備咧？咁我會繼續喺啲表演入邊睇下揾唔揾到有啲新嘅 idea 去做啲表演咁樣咧。係咪同我哋即係講緊其他啲運動比賽有好多唔同？係咪要講即興即係臨時？即係我而家問你，賽啲咩？我唔知係咪有軍事秘密 confidential 咧？驚唔知有冇人聽到跟住抄嘅啫。係啊，咁還
還是你呢個行業都係講嗰啲叫突發性啊、創意，喂，好難講去到現場都有嘅，都有。係咪啊？係啊，神來之筆咁樣。係好似平時做表演咁樣，你面對住前面一大班觀眾，個觀眾都可能有唔同嘅反應咁樣，你點樣執到佢哋啲反應，去用翻喺呢個表演度，俾翻啲 reaction 佢哋，咁就俾翻啲反應佢哋，佢哋就可能有啲新嘅會出咗嚟咯。係，喂，但係啊 Wing Wing 咁呢一個比賽咧，對你嚟講個壓力大唔大咧？嗱，我唔知其實背後，因為你知道啦，香港一個即係商業嘅，即係好犀利嘅社會啦。咁之前你搞好多啲即係比賽，其實都係啲商場搞㗎啦。係。咁即係其實你今次即係攞咗一個叫做小丑王呢個美譽之後，帶住一個光環，咁飛出去馬來西亞嗰邊參加一個，我諗係會好多其他地方嘅啲小丑一齊集中啦，係咪？咁其實個壓力係，如果攞到比賽咧，翻嚟咧，我做 show 就加價啦。還是係我要去，即係都係我背後好多商業嘅贊助，或者一定要贏價啦。還是另外一種係好平常心嘅啫，去係咯睇下人哋嗰啲。即係嗰種平常心就睇人哋啲小丑係點，誒都攞啲橋翻嚟，即係自己嗰啲表演度用。有你講嗰個諗法啦，但係我都想試下我自己喺香港做咗咁多年小丑咁樣，我雖然我都有去學過去外國學過一啲小丑嘅技巧咁。係一啲課程啊嘛，你上過？有咁，但係我都想試下我。即係都喺香港玩咗10幾年咁，我想用翻一啲香港我自己經歷過用過嘅方法啊，睇下試下同一啲外國可能傳統啲嘅小丑表演方法去比拼一下，我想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喂，黎嘉欣嗱，你聽下 Wing Wing 講咧，我又覺得即係喺我哋嘅心目之中咧，小丑就係將塊面咧即係畫咗佢啦。化妝，然之後又着啲道具嘅衫，咁啊極其量可能帶啲即係 accessory 啊，啲帽啊，諸如此類。帽啊，啲係。係咯，我又即係睇唔到有啲咩好特別。你話有地區，嗱你頭先講話即係唔同地方有地區性啦。咁另外就係唔同時間有即係好傳統。你話唔係好想好傳統嘅小丑，即係你可唔可以同我？因為我哋係對小丑認識唔係啦，即係幫我哋去即係解構一下，好少解構下呢個小丑嘅行業。咁我。即係如果我講翻國外先啦，咁如果外國嘅時候咁就例如美國咁啦，好多小丑哥哥可能喺啲馬戲團啊，即係好多。有冇小丑姐姐？有。我成日都見到哥哥，因為我好想知呢樣嘢。我哋轉頭解答。好。喺馬戲團度工作啊，咁樣係表演啊，咁多呢啲一啲機會啦。咁同埋佢哋會好多時候中意搞啲趣劇啊、guest show 咁樣去做表演俾觀眾睇。咁但係香港嘅小丑哥哥就可能技能化啲啦，咁可能個個都有一技之長，例如可能好似我咁樣雜耍會好少少嘅，咁可能有啲雜耍係咪即係拋嘢啊？拋嘢係咯，仲要拋嘢，咩都拋得㗎，咩都拋，轉頭試俾你睇，咩都拋，唔好拋咪，唔好拋咪，係。咁跟住係咯，有啲小丑哥哥可能魔術啊，或者有啲係咯，有個人嘅特異功能咁樣，我哋叫做咁，但係就技能性重啲嘅，咁但係可能戲劇成分可能會少啲，係啦，同外國嘅小丑哥哥比咁樣，可能係呢個係我諗我見到最大嘅分別咯。OK， 我哋休息一陣啊，轉頭翻嚟仲有好多分別嘅，同埋佢即係聽落去講咧，就好似外國嘅小丑容易做啲，即係佢哋 hea 啲咯，一技之長。即係應該阿 Wing 翻嚟係啊，即係唔使話學下，因為度劇要成喎。即係如果喺我度劇可以揾人度㗎嘛。係因為頭先阿 Wing 咁講嘅時候，我覺得即係因為你哋即係譬如話香港嗰啲小丑好多要一技之長，玩魔術啊、掟嘢啲咧，都真係要練同埋要即係學㗎嘛。咁但係你頭先講話即係外國嗰啲，點解都可以講下小丑歷史？你提到馬戲團，咁我真係諗下。我從來都冇諗過小丑喺邊度嚟㗎？小丑即係諗翻起我哋以前睇嗰啲電影咧，馬戲團入邊係真係有小丑㗎嘛？咁係咯，咁而家我哋講緊喺一啲即係商場表演啊，或者喺一啲即係公司嘅宴會入邊啲小丑或者小朋友生日會有小丑出現咧。咁其實最初係咪源自呢個馬戲團嘅咧？我哋休息一陣，一埋再傾下。面對經濟風浪一樣有解。程海欣、黎嘉欣，集資新世代。星期一本萬利。休息翻嚟，繼續星期一早上嘅集資新世代。除咗有趙台啦，仲有程海欣啦，咁啊仲有黎嘉欣之外咧，仲有我哋今日咧星期一呢個特別嘅日子啦。因為今晚咧就係大除夕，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咩方式都唔緊要啊，着咗件衫出去咧，即係倒數又得，即係唔倒數。你講緊呢樣嘢？着咗件衫去出動啊嘛，即係無啦啦點解着兩件衫？
係啊，淨係最緊要件衫要閃啦，要靚。即係突出自己嘅方法有好多嘅。我哋即係咯，好似我哋個小丑咁樣，除咗即係呢個外表嘅化妝之外，其實入邊都有好多嘢。內涵啱唔啱啊？永永啱嘅。係啊！呢個早上咧，我哋就有一位咧，之前參加過即係好多啲比賽啦，攞咗即係唔少嘅獎㗎啦。咁我哋就即係簡稱叫小丑王啦。咁但係佢個外號咧叫做小丑 wing wing。咁其實真名你嘅英文名係 Tony 係好少人咁樣嗌你㗎嗬。而你中文名叫梁堅 wing。係梁堅 wing。早晨啊，所以叫 wing wing。早晨。係。頭先我哋即係休息前咧，你就即係都講咗少少，即係譬如話外國嘅小丑或者傳統嘅小丑有少少唔同。咁你記唔記得我問你咩頭先？有啲分別喺邊？係係咪易做啲啊？外國嗰啲小丑啊？都又唔係嘅，佢哋注重啲喺嘅啲啲趣劇嘅技巧啊，嗰啲身上咁好似我嗰陣時去學咁都唔係易做嘅喎，咁好似我而家咁樣，我可能係比較香港比較少嘅小丑會用唔講嘢嘅方法去做表演嘅，咁呢個我喺佢哋嗰度學翻嚟嘅，係呢個都係你個特色嚟嘅，係咯，即係頭先你其中嘅特色就好叻拋嘢同埋耍嘅，即係耍啦，但係呢個咧，即係我覺得。我知道係要花好多功夫同埋時間鍛鍊嘅，咁但係即係大陸咧，以前嗰啲咩嗰啲咩晚會咧，好多呢啲㗎嘛，要擺咗喺後邊。係啊，即係嗰啲內地嗰啲咧，即係體操啊嗰啲雜耍，好似係即係個個都包得嘢嗰啲，即係喺我嚟講，即係中國人咧即係要學 DNA 嘅關係，呢樣嘢唔難。我對於要苦練嘅嘢咧，都掌握得。我係靠我係冇乜天分嗰啲，我係靠慢慢練，真練翻嚟。但係我覺得嗱，你話天分，即係嗱，你話冇呢個暫時我唔知，因為我要再真係要睇你表演啊，即係要深度，因為好多可能你好即係話晒都係咪？係咯，即係初到貴境家嘅客人，咁可能你謙虛啲咁樣嘅啫，係咪先？但係我真係要認識耐啲先知，即係有冇天分呢樣我唔敢講住。但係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咧，除咗話勤力之外咧，就係一定要中意。即係每一樣嘢都係㗎。當你真係好喜歡，即係好似一個人咁咧，當你好愛佢嘅時候咧，你會願意擺好多時間、擺好多心機，唔使錢你都去做。冇人俾錢你去等你嘅女朋友嘅，係咪先？真㗎，因為你個心就係愛嗰樣。嗱，你嘅工作都係一樣。因為睇翻譬如好似阿 Tony 啦，或者阿小丑王阿 Wing Wing 咁啦，即係睇翻你個過去嚇，唔可以講得坎坷，但係唔會好坎坷。但係因為喺你個生活入邊，除咗你以前嗰啲朝九晚五嘅即係文書嘅工作之外，你仲一路做緊兼職㗎。但係我覺得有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當然啦，你有個好好嘅即係本錢就係你後生，有一份你本身只係可能星期六日啊或者放假嘅時候去即係揾少少錢外快一個 part time 一個小丑嘅一啲 part time 嘅工作，咁你嘅正職嗰陣時仲做緊文員，即係嗰個轉變咧，喺有啲人嚟講係一個即係都要諗。我又唔係，我嗰陣時又唔係咁諗嘅，我覺得你點諗㗎？幾好玩咁樣，同埋你冇家庭負擔。冇家人負擔，係啊，同埋好增廣見聞嘅。喂，佢哋而家咧，即係你係咩後啊？即係80、90後嗰啲。80後。哦，係。挨住。你係咪好羨慕佢？嗱，你又好羨慕，你有好多家庭負擔㗎嘛？我知道，係咯。但係佢嗰個講出冇家庭負擔咧，好似好輕鬆。點解你係好？但係你個感覺係理所當然，你唔使養你阿媽咁咯。係咯。咁呢個咪都係負擔嚟㗎。係啊。喂，你阿媽你好多錢啊嚟㗎，係老婆仔女先叫負擔。但係媽咪真係好屋企人啦，冇話唔止媽咪屋企人。係女朋友啦，個個都好支持你嘅，咁係啊，去做咯咁樣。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嚟㗎，係同埋佢自己嗰種嘅性格咯，我覺得，因為頭先咩性格？同阿 Wing Wing 傾咗一陣偈，就覺得咧，你咁快了解到人嘅，犀利啊你！表面嘅觀察啦，你有冇俾獎？你有冇睇下獎？而家冇翻。我想講咧，因為其實頭先我哋提過佢就做緊一份朝九晚五嘅工啦，開頭咁啊，即係又屋企就雖然冇乜大嘅負擔咁，但係都要俾咗錢屋企咁啊。其實有好多人咧就喺度埋怨嗰啲嘅生活咯，即係就點解又唔係揾到啲咩特別嘅好勁嘅升職啊、加人工啊嗰啲咁樣，但係又要俾錢屋企啊，又唔可以自己使晒佢啊。但係我覺得佢就係佢頭先講嘛，咁好開心，我覺得頭先嗰陣幾好玩啦。咁有兼職咪做咯。咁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喂，做兼職日頭都已經咁辛苦啦，仲要我走去做兼職，咁啊一路怨就永遠都唔會有咩改變咯。我而家訪問你喎，好似我都似佢嘅，我都感觸我聽完佢講嘅嘢。咁我成日有陣時同啲朋友分享，我都話我開頭做嗰陣時又唔係打算為咗話我揾錢咁樣，咁我覺得幾得意啊呢個工作咁樣，好難揾到個工作啊，你又
氹到人好開心，跟住自己又開心咁樣，即係可以咁樣去工作，我覺得好開心㗎喎。但係你有冇覺得自己譬如話，即係喺頭先你講啦，話即係又氹得人開心，又自己好開心。但係有好多工作都可以係咁嘅喎。但係小丑佢個係啊，即係譬如話簡單嚟講，譬如話做醫生先算啦，或者做幫人化妝都係啲服務，都聽過。或者幫人辦啲婚宴嗰啲嘅統籌咁先算，咁都係帶嚟歡樂啊！做接生 BB 都開心㗎，打個新生係啦。即係我想講就係有好多嘢都我哋都係嘅，即係我希望係啦。Sorry，即係我咁樣提示。一定可以係。即係我希望我哋朝早譬如每朝早可能有啲新聞就算係好負面或者唔開心，我哋盡量多啲嘅角度去睇嘅時候，都令到大家，其實有啲嘢唔使得諗得咁係咯極端嘅咁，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小丑想都係帶俾人開心，但係佢嘅最重要嘅有一啲特質喺入邊嘅，應該係嘛？係令到你對呢一樣嘢咁傾慕。我曾經都訪問過一個小丑，佢就話佢最終自己化妝個樣，唔知點解，可能佢自己真身個樣，或者佢點樣啦嚇，唔知。但係佢覺得化妝個樣係有一個完全係冇負擔嘅一個角色啊！即係超人着件衫去啦，即係等於有啲人話中意拍戲啦，因為但係拍戲唔係人都得㗎嘛，係咪先？但係佢投入咗一個另外嘅人生，係啦，就可以去活到好多個人生出嚟。都有㗎，係咯，一來呢個咯，我覺得另外就俾翻啲小朋友有啲童真嘅機會啦，我會覺得，因為而家我有陣時都係諗而家啲小朋友個個都拿住個電話啊，平板電腦啊，跟住撳下咁樣，咁好似冇晒我哋以前細個嗰啲咁簡單開心嘅嘢咁樣，係純真啲嗰種感覺。係啊，我有陣時好似琴日做表演咁樣，咁啱女朋友跟埋話，見到啲小朋友癲晒咁睇到我笑咁樣，佢都會感受到好開心咁樣。係啊，咁如果連埋啲大朋友咁帶住一齊一家大細咁睇咁樣，小朋友開心，大朋友又開心咁樣，我覺得呢個 moment 係好值得，好開心咁樣。我哋喺呢個咁好嘅 moment，佢差唔多有淚光㗎啦。有俾佢抹抹先，睇到啊，俾佢透透先。你有意見上嚟 Facebook 小生意，面對經濟風浪一樣有解。程海欣、黎嘉欣，集資新世代。星期一本萬利。繼續翻嚟今個早上咧，我哋將呢個一本萬利早咗開場啊！咁頭先9點鐘開始已經有呢位朋友喺度。不過如果你啱啱扭開收音機都唔緊要，佢仲有好多嘅古仔可以分享俾我哋聽嘅。今日呢位朋友咧就係一位小丑王嚟嘅，小丑 wing wing，咁佢用呢個名嚟行走江湖周圍表演。大家好。頭先講起佢咪真係有好多嘅機會接觸啲小朋友啊，做下商場表演咁樣嘅。但係你哋咪後講起啲小朋友嘅難氹嘅程度咧，都幾得意，同埋一方面覺得好得意好有趣啦，另一方面就乜而家變成咁㗎，都幾唏噓㗎真係。不過我唔知黎嘉你自己基本上中唔中意小朋友㗎？我普通係都中性啦，中性啦，但係我就比較負面啲嘅，我係直情即係麻麻地中意小朋友，其實都睇得出嘅。即係嗱，你中意小朋友，我相信 wing wing 應該係中意。我應該一定要中意，呢個係老師第一個學小丑嘅規矩嚟嘅。咁但係你諗翻你自己本身其實中唔中意？中意，即係都係中意㗎嘛。中意。係咯，咁當啲老師叫你，你一定要再中意啲咯。係老師第一句就話我哋呢個規則嚟嘅啫，如果唔中意大原則嚟嘅呢個，冇得講㗎啦，唔好做㗎啦，係啊。因為你最基本上就係即係都好多時同小朋友接觸㗎。係啊，咁樣。係啊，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源於係咯，翻返嚟頭先所講，你要中意份工作，你工作嘅對象就係小朋友，所以你一定要中意小朋友。所以我同我黎嘉都唔可能唔使做，唔使因為我冇啦同小朋友嗰種耐性。但係我識得有啲即係同事咧就好得意，佢自己本身即係佢冇小朋友嘅，但係佢都有嗰份耐性，同埋佢個樣咧，有啲人個樣咧，我個樣咧，小朋友見到彈開嘅，真㗎，即係最叻就做惡教師嗰啲就好啦，惡管家嗰啲。都唔係嘅，有另一個角色嘅。但係咧，譬如我覺得你咧，即係因為我嗰啲咧係起晒角嗰啲咧，係啲小朋友會覺得一睇就知你個樣係惡㗎。你見我哋好多同事帶啲小朋友翻嚟，冇人會走埋我嗰邊㗎。唔止小朋友，大人。我而家喺佢隔離。我係跌低咗啦，已經。好啊，交俾你啦。但係wing wing 個樣就係嗱，我哋今日
阿永永冇化妝嚟啦，但係佢頭先有俾嗰啲化妝嘅相我哋睇下啦。但係佢本身個樣都係好開心，好喜，即係點講係好中意嗰啲，係咯，即係好唔同啊呢個。先天優勢，所以你頭先話即係先天嗰啲，我覺得已經係俾咗一啲，唔係淨係咩天分啊嗰啲特色你可以做呢個小丑。冇錯，但係我又想知咧，嗱中意啦，同埋喺譬如話之前你上過啲課程都會即係教你哋或者係有啲方法嘅。咁其實係點樣先至可以比較上容易令啲，即係頭先我哋都講小朋友好麻煩噶嘛，而家又好老積噶嘛，好老積，佢又會好潑你冷水，譬如你做好多嘢咁，佢冇晒嗰啲童真咁樣，咁點咧？點樣先可以令到成個環境？你唔可以係鬧佢，佢爸爸媽喺度噶嘛？會，你哋我就會啦，話我未假，即係我就會叉晒腰咁。係咯，你點樣去係咯個過程入邊係同啲小朋友相處得到？睇下邊啲小朋友，譬如有啲好好玩嘅小朋友咁。我梗係會再俾多啲力去俾多啲遊戲或者俾多啲反應佢啦，係啊，等佢哋再搞笑啲咁樣，係啊，咁舉個例咁講，我招牌動作咁樣，我攞把梳出嚟梳光頭咁樣，基本上有啲小朋友已經笑到咔咔咔咔咔咔咔咁樣已經笑到傻咁，但係有啲譬如好似頭先咁講啦，我哋咪後講話有啲小朋友比較難應付啲嘅咁樣，咁嗰啲嘅時候就要攞啲技術出嚟，或者攞啲看更本領出嚟，要俾啲嘢佢睇下，咁 OK 嘅，係啦，因為有啲小朋友而家見識得多，佢會覺得見過啦咁樣，或者邊度做過出嚟啦，掹得甩㗎嘛，你扭唔扭波㗎？扭波即係佢可能扭過啦，上次扭過啦，咁咪扭過再複雜啲啊，咁啊睇過。但係如果你真係譬如話佢某一啲嘢，佢叫你扭唔到，或者譬如你掟嘢先算，好似4個橙好叻，咪就舉例嚇，10個啊，10個波，咁你係啦。咁又唔會，即係 OK 嘅 so far 我有啲好難嘅絕技去睇咯，咁拋波咁可能拋夠5個啊6個啊，咁拋俾佢睇，咁已經呆咗，犀利啦已經。咁本來出場嗰陣時候跟住走嗰陣時就同你拜拜。如果係我咧，咁我拋完之後，你頭先邊啊？出嚟！你拋俾我睇，你會唔會㗎？係啊，有時都係用喺呢啲。拋10個波俾我睇，跟住我話跟住我會咁樣望佢，跟住出吸咗頂帽落去個頭啊，跟住等佢出嚟咯。係啊，咁都係啦，好似頭先咁講，呢啲都係即係一個呢啲方法，有機會㗎。但係頭先你話你表演嘅時候嘅特色，你係唔出聲㗎嘛？你有時啊，即係嗱，你要保持自己嘅特色，其實有啲忍唔住啊。係咯，有啲位唔係，好想同佢爭拗拍彩啊！真係。唔會即係有兩即係有。好想化妝又即係你畫到個嘴氣，成日都係笑，其實你個樣扁啊！但係仍然保持到笑 ，OK 呢個。anyway 都係 anytime 都係咁樣，都係笑緊。你有冇試過唔覺意講咗句嘢？唔同嘅，譬如生日會嗰啲咁樣，我都冇辦法都要講。都要講嘅，因為 close 咁樣。咁但係有個台嗰啲我就唔使講。係，咁舞台表演又另一種嘢。係啊，舞台表演係啊，啲師傅成日嗰啲panel 嗰啲成日都問我，使唔使 set 支咪俾你咁樣？跟住問完咗，我唔使用咪嘅咁樣，跟住個個都呆晒，唔使用咪。係啊。咁先至即係表演完之後先發現原來你係唔講嘢嘅咁。係啊，跟住就好多時候啲 panel 啲師傅話得喎咁樣，係啊。咁但係會唔會同其實我哋對小丑嘅認識真係都唔多嘅有關？因為可能大家見嚟見去都係做同一類型嘅嘢啊。係啊，講本土化咗。佢就會覺得你應該係要咁做先係咁，唔知你有另一個 style。係即係可能平時見到啲小丑，因為而家冇辦法香港又冇乜特別學校或者課程去學呢樣嘢。係啊，咁可能大家都係自己揾門路咁啊。係啊，即係我都正想問呢一樣嘢，就係你會唔會同其他一啲即係入行嘅朋友有啲即係幾大嘅分別？就係你都即係譬如盡量喺外國又有啦，你去即係讀一啲即係短期短期嘅課程，即係其實我覺得你應該有即係因為好多譬如話你啲同行咁先算啦，都係跟下或者睇下啲 video 啊，自己自學自練，甚至乎化妝係啦，化妝嗰啲我都知道好多朋友係自己咧，即係睇啲網上嘅 YouTube 啊嗰啲點樣做，然之後跟住嚟做。係冇原因嘅，可能佢哋唔知咯。咁但係你就有啲唔同咯，我見到你都好刻意咧喺呢一方面就係即係
喂你睇下點樣叫佢係咪叫正規嘅啲訓練，即係入學校或者香港冇就去外國某啲短期長期嘅課程你都去讀。因為嗰陣時候海洋公園學其實都好正規嘅，咁但係佢都有個課程㗎嘛。係嗰陣時個老師好嘅，學咗我1個月堂咯，俾咗1個月 training 我哋。咁但係老師教嗰啲我都覺得都係經過一個香港人教嘅，咁我想學啲 original 啲嘅，咁就即係原裝正版，原汁原味啲啦，係啊，咁我諗會好啲，我想經歷下佢哋個文化啊嘛，係啊。但係頭先咧，我哋之前咪講起過，即係話小丑喺邊度嚟啊咁樣，你又講起原汁原味咧，其實即係如果真係想學啲叫做傳統嘅，其實喺邊度揾嘅咧？係咪要去外國咧？美國會比較容易啲咯，係啊，係啊，佢每年都有幾個唔同嘅交流會啊、camp 啊，甚至乎學校啊咁樣可以容易啲揾到。係咁，但係喺嗰啲課程，譬如話頭先你講美國啊嗰啲課程入邊，佢實際上你會覺得係因為可以去到，然之後感受翻，好似頭先講話你會知道下外國佢哋呢一種嘅即係工作啦，小丑嘅工作同香港本土嘅分別咯，還是有好多比較深層次啲嘅嘢？深層次啲嘅，即係我舉個例咁樣講，我喺香港學化妝咁樣，可能老師就係教分咗幾個類別咁樣，好似白面小丑 white face 好似我咁樣嗰啲彩面嘅小丑，同埋好似查理嗰隻款嗰啲咁啊，大家一定識啦嗰啲咁啊。即係全白㗎嘛，係咪啊？性格嘅小丑，係好冷面咁樣咯。係啦，好飲醉咗酒啊嗰啲咁樣，嗰啲咁啊。咁跟住咁除咗佢 define 咗呢幾個款式俾我哋之外，跟住就冇好即係冇跟住再 follow up 咁樣。咁我但係去到外國嘅時候，咁嗰個我個老師咁樣俾咗幾版問卷我，你答晒呢啲問題佢先啦咁樣。跟住幫我揾翻個小丑應該要有嘅性格，我自己嗰個係啊，你中意食啲咩？即係 detail 數係咁樣，你中意食啲咩啊？即係從你嘅性格去睇下你應該做個小丑應該係點樣嘅？咁 build up 翻我自己小丑永遠應該係咩？一個咩嘅小丑啊咁樣，好有趣喎！一個方法，好似一啲即係你咁樣講就諗起我哋即係若干我自己唔係我哋啊，對唔住啊！我若干年前畢業之時咧，咪做過啲心理，因為當我嗰陣時咧，你就係出嚟揾嘢做啊，你唔知自己做咩工作㗎嘛？我都你冇啊？我嗰啲咩導向嗰啲啊嘛 ，altitude test 咯。我冇，我有做過類似嘅嘢。咁佢就會好多題目問你嘅，咁到最後個 conclusion，原來你應該係做工程界咁樣先算咧，即係會有啲咁樣。咁但係頭先你講嘅就係即係原來我哋心目之中睇嗰啲小丑就好似好 identical 啊，即係好似完全一式一樣。即係我自己覺得小丑就係中意化妝咁樣古靈精怪。其實我唔知有分添㗎。頭先佢講就知有分，但係有分得嚟。頭先你講緊嘅就係可能根據一啲比較即係好大路咁有個 category，但係而家係個人化啦，變咗直情係。咁講，其實理論上應該你唔會見到白色面嘅小丑喺香港出現嘅，即係因為嗰啲小丑通常係一個 symbol 係一個好 smart 嘅、勁好華麗嗰啲小丑，咁通常只會喺馬戲團發生嘅，即係外國嘅。咁但係即係白面小丑。係啊，其實係一個好尊貴嘅化妝嚟嘅，係一屆即係我老師都會咁樣講㗎，係即係應該係只係馬戲團，即係如果有幾個小丑一齊做小丑咁。加油啊！色面嗰個小丑應該理論上係 head 住晒咁，下面嗰啲小丑係啦，可以玩佢啊，可以整鬼佢。小丑界嘅上流社會嚟。咁如果你咁樣講，佢哋都有階級或者級別之分咯。有咁最基層係邊啲啊？唔係就係格式sorry 性格小丑嘅咁樣。性格小丑反而係蘇嘢嗰啲。係啊，嗰啲走鬼啊，會咁樣化出嚟。OK， 好，休息陣先，轉頭翻嚟我又想深入少少咧，問阿 Wing Wing 啦。其實我哋話嗰啲叫彩面嘅小丑，即係你而家做緊嗰啲咧，嗰啲其實佢哋啲化妝咧，譬如啲顏色嗰啲配搭，或者隻眼，即係我唔知道你，譬如嗰啲畫嘅大細咧，有冇啲特別嘅規格㗎嚇？我哋講 spec 陣間翻嚟。好。你有意經濟風浪一樣有解。程海欣、黎嘉欣，集資新世代。星期一本萬利。繼續翻嚟，今日我同程海欣身邊咧有小丑王啊，小丑 Wing Wing 喺度。我想即刻快啲上課啦，因為我哋冇機會去外國學咧，但係阿 Wing Wing 就喺外國曾經讀過好多小丑嗰啲專業課程啊。其實真係一山還有一山高，同埋外面嘅世界真係好大啊！小丑入面個世界都好大。頭先咪講到即係點樣分類啊，點樣化妝啊，咪提起嗰啲嘴要話佢點解，即係首先啲嘴永遠都係向上笑，呢個大家都知㗎啦。都又未必嘅，未必㗎，原來都未必嘅，你可以跟翻自己
你有自己嘅原因就 O K 㗎啦，因為個塊面都係一個角色嚟咁，個個都有自己代表性係，有啲有個眼淚啊，有啲好開心啊，咁有粒星喺度咁話。但係頭先我所講嘅就係話，我唔知你譬如話上外國嘅一啲課程啊，或者之前你話喺即係香港其中一個主題公園即係上嘅一啲即係訓練嘅課程入邊咧，咁你由零開始㗎嘛，或者即係嗰陣時你自己 part time 做都係啲業餘咁啦，即係冇係正規嘅訓練，但係當加入呢啲正規嘅課程訓練嘅時候，佢哋會唔會話俾你聽，即係譬如話化妝嗰個啲特定嘅規格係點樣？然之後先至另外一部分咧，就係可加可減。係啦，有香港個老師都好好嘅，教咗話你要跟住某一啲步驟咁樣，譬如我個彩面小丑咁啊 occlusion 咁，跟住就個嘴要白色啦，跟住眼附近嘅地方都要白色啦，咁其他就用咁但係咩形狀同埋白色啫？話幾大？形狀就自己設計嘅，即係佢就話俾你聽個框係點樣嘅。係啦，咁其他嘢就可以自己設計嘅。咁但係呢個都好考嗰個小丑自己嘅 input 啦。哇！我係咯，每個都差嘅開頭，即係呢個化妝開頭係我最差嗰項嚟嘅，因為由細到大揸畫筆唔叻㗎嘛。係啊係。所以都考起咗一段時間。我第一次化妝由2個鐘頭化到而家10分鐘搞掂。但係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咧，我就覺得每一個行業咧都有啲禁忌嘅，即係譬如話我當即係譬如啲魔術師咁先算啦，即係最緊要就係即係唔好俾人知道究竟佢嗰個魔術嘅即係秘密啦，底下其實出咗啲咩嘅巧妙喺度咧。小丑對於我嚟講咧，一個最大嘅遺憾就係當我見到小丑嘅真樣咧，呢樣我就覺得好唔得。死啦！我而家俾你見到，因為你唔係表演啊嘛。但係我想講咧，就係有試過有啲表演嘅場合咧，即係譬如話啲公司啊搞啲 party 咯，我見嗰啲小丑咧便服入嚟之後睇到佢揦住一大袋嘢，未化妝㗎，咩都未㗎。咁跟住入嚟跟住化完妝，咁跟住可能跟住佢去第二啲即係地方，咁佢落咗妝，即係你會覺得件事咧。打破咗呢個係一個 dream 嚟㗎，打破咗你唔可以打破個 dream 㗎。我而家都係堅持緊嘅，我都同我啲朋友有時講佢話，係啊，唔好盡量即係老師教嘅呢個，唔好喺啲小朋友面前俾佢落妝啊化妝咁樣。點解佢會話你個鼻係假啫？一定係之前有啲人做過呢啲嘢。我冇辦法呢個就係啊，咁但係我自己盡量啦，即係我盡量。保持呢樣嘢咧，即係小朋友，我都會問，即係譬如去生日會，我都會問下啲客人睇下有冇地方俾我化妝啊咁樣，我可以眯埋嘅咁樣，咁之後先出嚟咁樣，係啊，我都盡量唔會俾小朋友見到我上妝啊落妝嗰啲情況。不過你頭先講到呢度有兩個問題咯，即係第一個問題就係，即係點解我會咁講咧？就係我會好欣賞有啲即係朋友咧，佢係嚟到嘅時候已經化好晒妝嘅，即係其實成件事係好完美嘅，即係你冇睇到佢未上妝之前，咁當然你有秘密通道啊，你匿埋一個地方，然之後突然間行出嚟都 OK。咁但係我話嗰個即係矛盾咧，另外一樣嘢就係，假如有一個咁專業嘅小丑喺屋企已經化好晒妝，跟住去，咁其實搭咩車好咧？呢個有好多趣事嘅。即係實際上工作你都要諗㗎。而家就揸，你就算揸車，你喺架車度隔離，停低嗰時，做咩呢個人 Halloween 啊？我冇辦法啦，呢個係我覺得係專業一部分嚟嘅。你變咗身之後，你就要有翻呢個職業嘅道德。咪搞低幫你同佢笑啦！如果隔離嘅人，咁就 OK 啊，我覺得。係啦，我最近咪當已經開始工作啦。冇錯，我以前一上咗妝。就要嚟啦，係啊，咁有陣時候以前搭地鐵咁樣，係啊，搭地鐵有冇人叫你扭波啊？以前係好忙㗎，搭地鐵可能一打一程地鐵要影10幾20張相。上次啦，嚟緊你記唔記得我哋搭地鐵見到個波？見到個波，見到個人拎住好多扭波，佢一定係小丑工作者嚟，佢係即係準備去工作咁樣拎住好多。我知道邊個嚟嘅嗰個人。好大隻嘅。係啊。咪後我哋可以問問你，不過我欣賞就係佢嗰種專業嘅精神啦，即係我哋成日講小丑其實有少少。我自己咁諗啦，對呢個字咧有少少小丑啊，即係嗰啲咁。係咩？我又冇喎。但係其實係一個好職業同好專業化嘅一種。我哋有冇漏咗啲咩禁忌啊？Wing Wing。都冇嘅，呢樣係好大嘅禁忌。係啊。咁啊，今日了解多咗好多關於小丑嘅嘢，咁啊多謝晒小丑黃 Wing Wing 先啦。頭先提過你2月就會去馬來西亞比賽嘛，祝你馬到功成。多謝 ，thank you 兩位。
即時報價。